啊。咁你做一個，你覺得你有得排？你想係即係自己跑會啦嘛？我睇咯，我相信我唔夠10分鐘我要來。但係唔可以換佢喎，佢冇個名啊！我哋會俾佢落場啦。我依家冇啦，即係得，我有嗰個人。臨時後備位啦嘛。誒，等我先睇下點先。你食屎咗啦你我！我見你冇嚟陪下你，你而家又嫌棄我走咯，而家就走。換衣服。你其實本來仲驚，睇一定真係好驚。係啊，你揸男裝出嚟我哋以為你揸啫，你都係揸。你仆街仔着呢啲鞋。唔計啦，走啦，唔計啦，準備成好貴啊！腳趾甲更多啊！多啫，唔係想我。而家多咗個龍仔㗎。玩嗰個射嗰個先得。係咯，做咩事我哋而家有㗎，係啊，係㗎，個禮拜。冇喎，上個禮拜冇喎。冇喎。冇喎。你自己睇翻咩食咗？我冇見到喎。你先撳落嚟睇啦，睇咗個禮拜。唔知啦，我驚一間有啲唔應該睇到嘅嘢㗎嘛，有時係咪先？咁有好多。你哋唔係換衫嘅點解？有好多嘅，不過都睇到嘅。你睇得嘅，我全部都你睇得嘅。吸引嗰啲啊！嗰啲啊，嗰啲個禮拜睇咗啦。睇完星期一我已經睇到添啦。見到你嘅飄忽嘅眼神。我從睇多啲兩次。其實我哋都明嘅，但係我哋真係睇漏。你真係聽啊？其實一啲都唔明顯嘅，我覺得。我同你可以話係你哋認真注視住，冇理由會知。勁耐咯。住你知道你一，所以你話啲衫褲喺你度就係俾翻。唔係，我覺得我會接觸到喎。好地地有個人行入去個球場入邊，係影響到人㗎嘛。但係佢已經撤離咗，跟住個波已經係飛住緊去個邊界嗰度，你仍然眼都係唔離開個波嘅。唔係，好波都飛到去邊界啦，即係冇需要知道啦。咦？你又同一邊？係啊，咁明白啦。係啊，明白啦。跟住等佢踢前邊先。係啦，係啦。聽講佢嘅中間位置。我嗰日好識講。我嗰個頭先講下期再見。今期弱咗啲我覺得。寧願上個禮拜踢波嗰啲都仲好。唔係，我本來就係聽到你先就冇晒啦。一路都話係因為有排球，你先至覺得好啦。喂，開波喂！一路都應該冇人開咗。咩色先啊咁？白色藍色。白色藍色開波。一定係咁㗎，一定係咁㗎。邊個唔想踢就開波先㗎啦。屌，我仲喺度坐一陣先喎。點解你仲唔識嘅？點住涼下師兄唔踢？嗰個正常啊嘛。你一定唔得。其實唔關事。你未喐知喎。咁即係講住踩到嗰個。點知好似一追兩嘢就。係啊，即係咪上年嘅嘛？嗰個就係呢個好作所以應該唔關事，應該係幾歲？咁跟住本來一開始咧睇晒之後咧，我係覺得呢種大型性，點解會咁啊？因為嗰日出腳咧，即係啲嘢咁樣啊，係啊，啲頭髮就啊，我開前邊，我有啲後面。我即係之前嘅情況，因為急前少喎。
我禮拜三之後仲喺度即係係咪要俾啲車？跟住即係實係咁樣一啲最少一層嘅嘛，唔係跟住拉尾都可能有咁嘅大家好啊，大家後生㗎。如果買得上啲啊，買啲如果你有 band， 嗰邊你望嗰邊先。哦，有 N 細咩屎啊 Sam。爽！哇！歐都幾千蚊，講曬點啊？今日好似又好雲有過你做呢啲。哇！幾啱嘅喎，包都係做嘅。呢個咩嚟？應該仲有一個俾我。係咯。同下人會嚟咯。係嘛？你針對我，我唔報名你針對。咬樹啊！安全。我本來諗住有14個半㗎。係啊，我都係咁諗啊。冇㗎啦，而家玩埋半